我唔係好熟悉呢個人嘅啫。五啦，我諗都有九分。但佢俾你得五分，我亂咁答。唔係真嘅答得。唔係啊，佢唔係好 friend 嘅。嚇！佢嗰陣時好紅，真係紅呢啲將軍澳唔專。唔係啊，佢個紅係全香港冇人唔識。我想即係認識咗之後兩年到就開始交心咗啲。即係話我係自作多情咗一年。唔係，當你係朋友噶啦，早已經。朋友，我當你一秒朋友。丟丟丟朋友，拜拜。你所給我，其實未問過我，不清不楚，想顯得偉大。才甜得錯，我怕背錯歌詞。其實我很喜歡這一隻碟，即是好像很生活化咯。是不是很漂亮啊？但我就跟團隊說我想要這一張，因為這一張是真的要很熟我的朋友才會見到我的這個真實的樣子。我想唱什麼一隻我很喜歡的歌？誰都失戀到大，下沉未算壞，一公升用沉默化解，去到痛苦別介懷，將不敗讓我分享你病態。哇哇哇，好多爛嘅，不過我又冇乜頂唔上，我幾中意佢咁樣。即係可能成張台八個人係得一個笑就係佢啦。我次次都會笑其實係啊，所以咧好多時候咧，佢一講完爛機咧，如果周邊啲人唔笑咧，佢就會揾我望咯，望我。我覺得佢好真心。但我想講你唔適宜太瘦噶，但係因為咧你一瘦得就你會用幹。唔係啊，因為我個鼻會好大啊，你當呢啲冇曬。其中一樣係跟住個鼻一樣，同埋真係好奸噶，唔知點解你一瘦個樣好似要做壞事咁樣隨時。呢條問題阿 Joyce 問過我，我會分開加水補足。兩個都咁 friend。好難揀啊！男朋友可能是 Hubert 啦，我都會揀 Hubert。我可以講多次。有啦，你自己剪出嚟啦。